好，大家好，笑死朕嘅時間咁樣，咁今日咧，阿秀慧出聲先。喺度。係啦，咁今日其實我哋有好多人嘅，因為咧今日咧就非常之感謝啦，動漫廢物台啦，就借咗佢哋嘅錄音室俾我哋，因為我哋到而家都係冇錄音室嘅，四處咁樣流浪。所以一上嚟真係好震撼喎。係啊，呢度。你呢度真係好多漫畫，我冇低能。喂，你抄埋角落頭嗰啲 H 漫仲震撼。係咩？你當你當隻流嘅咩？而家低能嘅人哋動漫廢物台而家好多漫畫喺度啦，係咪？即係已經比我想象中少噶啦，係啊，同埋少啲，即係比我想象中少啲少嗰啲冇乜 figure 嗰啲喺度啊。即係通常有啲好萌啊嗰啲俾人勒令搬走咗嗰啲，拉起裙底嗰啲咁樣。我嗰啲拎咗翻屋企，擺喺床邊嗰啲，實用啲，實用啲。咁嗰個除咗我啦，同埋秀慧啦，咁樣咧，仲有末日狼啦、思迪啦，同埋阿添啦，咁樣，咁我哋喺度嘅，咁樣，阿添你講下嘢啦，不如。係，各位好啊。咁我哋今日會講咩題目咧？咁樣，咁啊真係臨急臨忙準備嘅，因為原本冇諗住咁快做嘅。咁又唔明呢個契弟咧，點解可以一日之內咧將個 group 咧就加100幾200人落去，而家仲不斷喺度增長緊，唔知係咪咁想睇 Darling 拍 AV 真係，又同埋擺明係假 account 嚟嘅，多過聽你嗰啲 account 擺明係假嘅，即係明目張膽咁中票，假到出面嗰隻，假到出面，你唔係啊？你中票唔緊要，你開假 account 唔緊要，你加翻張相去仆街啊！你冇相嗰啲 account。唔係，我冇 at 噶嗰啲假人嗰啲，我冇 at 噶。你早啲講嘛，我 at 咗幾十個入嚟嘅。幾十個冇樣。係啊，原本唔使咁快做嘅，你早啲溝通定，你早啲溝通定講定嘅規則冇樣唔 at 入嚟，咁咪唔使咁快做咯。大佬好忙噶嘛，金錢師又未寫好咁樣。咁咪首先喺度同大家講個新年快樂先啦，咁樣。新年快樂。係啦，咁恭喜發財。咁呢個係龍年嘅。未立春都未到龍年嘅係咪咁計嘅？唔係 anyway 咧，總之當佢龍年啦。龍年第一集嘅笑死朕啦。咁正值呢個時間咧，我哋就想講一套戲嘅。咁樣咧就係因為琴日啱啱見喺 group 度有人討論開，就係討論開究竟邊套賀歲片好睇咧咁樣。咁小弟對賀歲片都有一定嘅研究。咁樣咧，而喺賀歲片入邊咧，我覺得特別值得去講嘅其中一套咧，就係呢個咁樣嘅嚦咕嚦咕新年財。咁點解值得講呢套戲咧？就係因為阿添你話呢套戲改變咗你嘅價值觀。係啊，我睇到佢某一幕，我人生即刻頓悟啊！做人係應該咁樣啊！嗰一幕咧，其實我哋頭先啱啱重溫完，就係咧阿梁詠琪同埋阿劉德華咧就已經分咗手。咁當其時已經係正值阿劉德華牌運相當之差，手風最差嘅時候，就想要嗰隻就摸唔到嗰隻，係啦，出衝嗰隻偏偏摸翻嚟，嗰一個咁嘅階段。咁阿梁詠琪就想同阿劉德華就復合啦，就好好咁樣就走上佢屋企，當其時已經住緊公屋噶啦，就上去幫佢執屋啦，但係掃晒垃圾落梳化底啦，跟住然之後咧又撥啲嘢出街啦，撥啲嘢出街啦，又留翻喺窗台度又俾人發現喎咁樣。係咯。咁於是乎啊發火啦咁樣，咁然之後啊劉德華就重申翻佢揀老婆嘅要求啦，亦都係成套戲嘅主旨嚟嘅，就係牌品好就即係人品好。咁然之後就帶咗佢去打牌啦，有我哋好熟悉嘅一個演員啦，一個好熟悉嘅朋友啊攤叔，咁樣咧。就嗰場戲咧，就係講打牌咧，就係講佢就係摸翻嚟手牌咧，就打邊隻都輸噶啦。咁頭8隻咧就輸清一色八番咁樣，啊頭6隻係輸清一色八番，跟住嗰6隻又輸清一色八番，咁啊剩翻嗰幾隻咁啊打俾阿攤叔嘅就應該輸4番。咁然之後咧再左揀右揀之後咧就揀咗一隻。就搏佢3番嘅啫，咁結果咧就真係出衝俾阿攤叔就食咗鋪3番，咁阿梁詠琪就輸得好開心，因為佢覺得咧就係原來輸咧都可以輸得咁認真，輸得咁有辦法嘅咁樣。同埋其實我睇到最影響到我啦，我會話係佢發脾氣係冇用嘅，因為其實梁詠琪一直都話：哇啲牌咁難，唔好打，推牌，立嘢打人走。咁但係其實做人唔應該咁噶嘛，你如果即係可能你做人又好，或者打牌都好。衰嘅，你咪更加俾心機去做嗰件事咯。係，即係如無意外，我哋呢集咧應該會喺星期六，呢個咁嘅年初6就會出街嘅。咁今晚咧，即係星期6年初6咧，其實 TVB 亦都會重播呢個嚦咕嚦咕嘅新年財，嚦咕嚦咕新年財呢套。基本上佢係
近呢幾年咧，可以話係年年都睇到嘅呢套戲。即係當然呢個係因為 TVB 契弟嘅問題啦，即係佢又唔整新節目啦，係咪？咁啊買嚟買去就買翻舊片，播完又播，播完又播，大家買一套播幾年啊？係啊，買一套播幾年啦。周星馳都已經俾佢折磨咗10年啦。咁好難得有套頂到周星馳個位㗎嘛。無記自己播，只可以播拉餅歌啊！新年唔係咁努力。佢遲啲就會不停咁樣翻播呢個72家租客啊，我愛香港嗰啲㗎啦。好似有啊，舊年已經播72家租客。舊年已經播。係啊，舊年好似但係播夜晚檔咯，未去到。先寫嘅啫喎，舊年就已經播。未去到中午檔咯。咁我之前咧已經喺早朝天下嗰度咧有一 part 咧講過關於賀歲片呢個題目嘅，咁但係當其時就係因為早朝天下關於文化環節嘅時間比較短啦，咁亦都係講得比較粗略啦，咁就係其實如果講賀歲片嘅 pattern 嚟講咧，賀歲片就係一個比較反映到嗰種所謂嘅 event movie 嘅運作模式嘅一套戲。咁而賀歲片有幾個特定嘅要求嘅，有幾個特定嘅要求嘅。第一就係佢係盡量希望做到群星拱照。嗯。群星拱照嘅意思就係都唔使解釋啦，群星拱照就係群星拱照啦。咁你盡量多卡士喺入邊。咁多卡士咧有一個問題，喺拍攝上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你揾咗好多個大卡士去拱照一套戲嘅時候，你嘅 budget 就會相當之貴。咁為咗去削減個 budget 咧，呢個就我相信係黃晶發明出嚟嘅做法，就係你就係同佢用一個唔同嘅傾法，就係唔好同佢傾部頭、傾組數，你去縮短佢唔同人嘅組數。譬如果我劉德華傾佢一部嘅，可能我要成千萬，但我傾佢3日就可能唔同價錢㗎嘛。咁於是乎我咪3日劉德華，3日吳君如，3日呢個咁樣嘅周潤發咁樣，咁咪構成咗一套咁樣嘅群星拱照。你喺海報上面你會見到有8大影帝係嘛，5大影后，咁但係除翻雲呢，佢哋嘅出場時間或者嗰個拍攝嘅日子呢，就唔會好長，咁從而咧就控制住個成本。咁呢一種嘅運作模式呢，就令到呢賀歲片有一個格局或者有一個先天嘅限制呢，就係佢嘅橋段呢係會傾向比較零碎嘅，同埋呢係比較即係斬斷，即係割斷禾蟲式咁樣咧，一段係即係譬如呢個咁樣嘅黃百鳴嗰個系列叫咩話？家有喜事，或者八星報喜就更加係呢一種嘅 pattern 啦，就係嗱呢一段就係發仔嘅，嗰一段就係張國榮嘅咁樣，咁變咗咧賀歲片嚟講咧，主題性咧係偏向唔深刻嘅，亦都偏向係get show 模式運作嘅，就係我呢度審一個 get 係發仔嘅，嗰度審一個 get 係張國榮嘅。我為求最終嘅目的就係我海報要夠多人，而睇嘅時候咧，總之嗰個 get 咧就係密集，一個接一個，一個接一個，咁變咗統一性咧就好難做到嘅。咁但係咧，嚦咕嚦咕新年財咧就係一個比較特殊嘅例子，就係咧。佢首先佢喺票房上唔算係失敗嘅，佢當年2002年上畫嘅時候係有1900萬嘅票房。咁1900萬嘅票房喺賀歲片嚟講啦，即係如果除翻唔同年次嘅入場人次要計，佢唔算相當之高。咁但係呢，2002年呢係一個電影業相當之低潮嘅一個年份，佢當年可以攞到一個咁樣嘅賀歲片成績，其實都算唔錯。無間道之前嘅事嚟㗎嘛，係無間道之前嘅事嚟嘅，所以係相當之低沉嘅一個電影市道嚟。咁而佢特別嘅地方就係在於乜嘢呢？就係佢嘅主題性係歷來嘅賀歲片入邊最強嘅，甚至乎可以話係相當之說教模式嘅一套賀歲片嚟。佢基本上成套戲就係講緊一個模式，就係話俾你聽人如何要逆境自強。而人逆境自強最緊要嘅地方係咩呢？就係要有品。有品就係你要人品好，就牌品好就自然人品好啦。咁其實講歸根究尾就係講緊兩句說話，就係話你做人呢，你就要富貴就不能淫，貧賤就不能移。邊有咁撚老土嘅賀歲片？仲要係劉德華做，係你即係劉德華個樣係幾咁點講啊？正氣王嚟噶嘛？佢飲道地綠茶噶嘛條契弟係咪先？你冇見佢賣 Johnny Walker 嗰啲廣告噶？即係正氣王嚟嘅，即係劉德華個人嘅嗜好，同佢拍嗰啲廣告咧，道地綠茶嘅廣告咧，咪中意喺啲原野度，即係聽下風聲啊，啲細路仔玩，係啊，細路仔跑去笑又開心嘅啫。佢現實中嘅人都係咁樣誇大真係正氣到癲咗噶嘛條契弟。咁你一個咁樣嘅人，呢個都係劉德華成個，我覺得
演戲生涯入邊咧，劉德華呢套都算係其中嘅代表作，入型入格啦，入型入格啊！即係佢係最自然啊，最自然比大隻佬更能夠教化到啲普羅大眾咯。係啊，因為咧，如果現實中接觸過劉德華，你就知道咧，其實咧，尤其是杜琪峰同埋劉德華嘅合作咧，係佢哋合作咗好多年嘅，即係大家有聽過嗰個古仔，嗰個你有冇聽過嗰個天若有情嗰個古仔？佢天若有情拍杜琪峰拍天若有情嘅時候咧，就係話劉德華做得唔自然啊嘛，屌柒佢啊嘛，佢就係拍一個 shot 坐揸呢個電單車。停步，跟住落車就除個頭盔嘛，一除頭盔，劉德華咪即刻撥頭髮咯，喺度挫啦，淨係而家即係喺度挫頭髮咯。跟住杜琪峰咪即刻嗌咳咯，屌柒咗，你有冇咁撚靚仔咁家產咯？睇到去到邊都撥頭髮。咁但係個問題係劉德華覺得嗰件事好自然噶嘛。咁我啱啱揸完電單車。我落車除咗頭盔，我梗係個頭會亂噶嘛，亂我梗係想撥翻佢。即係佢唔明白一樣嘢就係劉德華現實中個人就係咁樣擺款噶嘛，即係佢係錯嘅老祖宗嚟。演繹個真我，佢嘅真我就係咁樣，佢平時個人就係咁樣噶啦，佢平時個人就係咁姿整噶啦。咁你要監粗佢屈佢自然咧，即係等於。後來好多人讚賞劉德華演技拍暗戰啊，或者係大隻佬和尚啊，即係大家會覺得啊好嘢，阿杜生可以 turn 到劉德華，終於可以放棄佢嗰種型格演繹，去演出自然嘅一面。其實唔係，你搞錯咗。劉德華要好努力去演先可以做到個自然，佢唔演嗰陣就係咁挫噶啦，佢平時就係咁中意擺款噶啦。咁而呢咕呢咕呢個角色咧，就真係好 Q 適合佢做，就係咧又要擺款。擺型，佢個名叫麻雀俠啊嘛，喺個戲入邊講，啱 Q 晒佢啦。佢個人又中意型，又中意鋤強扶嘅，鋤強扶嘅，幫師奶出頭呢下好嘢。係啊，但係佢形象包袱真係好鬼勁嘅，佢連鬧劉青雲係一嚿飯嗰句台詞，佢都要斟酌。係啊，佢覺得咁樣鬧人唔係幾好。係啊，冇理由要鬧人係一嚿飯㗎，咁好侮辱性㗎喎。係啊，佢又好狂舌榮嘅呢啲嘢，你都唔知佢當佢提出呢個訴求嘅時候，究竟佢係講緊現實中咁樣去話一個人唔好啊，定係喺個戲入邊咁樣話一個人唔合理？你都唔知同佢討論咗邊個層面好？咁呢個角色咧就好特別，就係咧，如果一般人去做咧，你就會覺得咁扮嘢啊，咁硬掘掘咁去做啊。但係劉德華咁去做咧，成件事就忽然間好自然啦，好 perfect 啦。同埋講緊一個好。即係譬如頭先師弟講嗰樣嘢，譬如講緊就係其實好老土嘅道理，即係老土到好離譜。鬼唔知道逆境嘅時候你要堅持咩？鬼唔知道做人就算係無論係順境逆境，你都要保持平常心有品德。即係呢全部都係阿媽係女人嘅嘢。咁但係點解阿媽係女人嘅嘢呢套戲可以帶到咁深刻嘅 message 出嚟咧？就係你講啦。我覺得係因為佢用啲好生活化嘅嘢嚟表達咗出嚟。係啊，而嗰樣嘢就係香港人最有共鳴嘅嘢，打牌啊！即係我同你講好多道理，你都好難明白。但係頭先嗰度，你如果成手牌13隻牌都出衝，你真係會想反台嘅。即係唔就算唔係梁詠琪嗰個 character，如果我知道咗13隻牌都係會出衝嘅話，你都會覺得有冇搞啦？唔反台唔係人啊，係咯，冇可能嗰件事。咁呢件事係令到我哋好有共鳴，同埋即刻我哋會代入咗喺嗰個 moment 啊，喺嗰一個 shot，我哋就會代入咗，俾咗我點算啊？即係諗唔到點算啊！但係佢喺套戲入邊就提供咗一個好愉快嘅出路俾你。原來出衝可以得好開心。佢都係吸取咗呢個即係用咗呢個開心字典嘅手法去演繹一啲好老土嘅大道理嘅。開心字典係啊，就係用全新嘅演繹同埋全新嘅解釋噶嘛。曾志偉係咪將都俾你搬埋出去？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套幾特別去值得去講嘅一套賀歲片咧，就係其實。喺緯度嘅組合入邊嚟講咧，佢哋唔多拍賀歲片，我記憶中應該得呢套同埋百年好合兩套。喜馬拉雅星係咪？嗰套就淨係韋家輝嘅。咩女人購物狂嗰啲咯？有一排佢哋嗰套係賀歲嘅咩？係嘅。女人罪惡天生購物狂嗰套張柏芝嗰度，咁啊失敗咗啦。係佢嗰幾年有枕住拍幾套咁樣咯，跟住之後就冇再拍啦。嗰套失敗咗啦。但係呢個新年財，我覺得係特別嘅地方嚟嘅。就第一就係其實銀河影像好多年都唔賺錢嘅，大家都知道。即係早年拍呢啲咁樣嘅，尤其是槍火啊嗰啲，即係簡直係獨立電影咁樣拍㗎啦，離焦晒譜。咁早年無論係暗花啊呢個咁樣嘅一個自由的誕生啊，好多我哋覺得好經典，兩個只能活得過啊。呢啲我哋覺得好經典、好銀河影像風格嘅戲都係唔賺錢，叫好唔叫座。係啊，咁而
我好尊敬韋家輝嗰個地方咧，就係咧，韋家輝對商業咧係好堅持嘅，對於流行普及呢樣嘢好堅持，但係韋家輝又好堅持一個成日想去揾出一個雅俗共賞嘅界線。咁而我覺得韋家輝都成功咗好多次嘅，例如大隻佬和尚啦，大隻佬和尚我覺得係一個好成功嘅雅俗共賞嘅典範啦。即係姑勿論有啲人會去探討，就係譬如阿秀慧可能會去探討嗰個當中嗰個因果價值觀未必合乎你佛學嘅思想啊咁樣。係，即係探討嗰個究竟係咪咁樣理解？好膚淺啊，係嘛？咁我又唔會話佢膚淺嘅，即係嗰個係咪真係可以咁樣推論咧？嚇咁我覺得韋導都成功做咗幾套雅俗共賞嘅作品出嚟嘅。even 其中我覺得我左眼見到鬼，我覺得係一套好有深度嘅電影。呢個真嘅。咦，我未睇喎呢套。係咩？我等你睇咗遲啲，我哋再講呢套。梗係呢套係好出色嘅愛情電影嚟。咁而喺《嚦咕嚦咕新年財》呢套戲咧，就係我其實係未諗過可以咁樣去拍一套賀歲片，而佢係最後喺商業上亦都係成功咗。就係頭先講嗰幾樣嘢，第一就係個主題咁清晰啦，咁有中心思想嘅賀歲片係好少見。你講。同埋我覺得佢第二樣嘢係佢拍得應節，打牌啊嘛。係啊，打牌咪應節咯。應節啦，呢個一陣間再講，佢有幾樣嘢應節嘅。因為賀歲片有個特質咧，賀歲片好難深刻嘅。好難成為一個好襟去回顧嘅作品咧，就係咧，因為賀歲片有個特性咧，就係要應景啊，唔單止係應節啊，而係應當年嘅景，當其時嘅社會氣氛，當其時嘅社會環境，有好多即興嘅 get， 又或者好多係嗰個時代你先會明有時效性咯，有時效性嘅 get， 咁好多時咧就會過咗秒咧，你就會覺得唔係好知講咩啊，又或者捉唔到個笑點喺邊度。咁但係嚦咕嚦咕新年財就冇呢個問題嘅，佢基本上佢係幾歷久常新嘅，因為佢講緊係一啲好阿媽係女人嘅大道理啫嘛，嗰啲係即係人都明，永遠攞翻出嚟都係啱嘅。做人最緊要係平常心面對逆境咁，同埋永遠都會有逆境噶嘛。係啊，幾時都金融風暴之後就會有金融海嘯啊。幾時攞翻出嚟睇都啱嘅。咁但係咧呢個雖然咁講啦，雖然係咁講，但係咧呢套戲出現嘅時候咧，就係揭中咗好多當其時香港人嗰個心態，因為當其時係2002年會走去拍一套咁大投資嘅，即係算係大投資啦，即係都有大卡士啦嘅賀歲片咧，其實係高風險，就係咧因為咧你好難令人開心嘅2002年。即係2002年就係即係經濟又唔好啦，又衰退啦，咁然之後又董建華有好多施政亂 Q 晒大龍啦，仲要2002年係科斯島董建華係會連任嘅喎，冚家鏟。董建華連任，即係我唔知而家大家去 picture 到當其時嗰個社會氣氛，董建華會連任呢件事係災難性嘅。我哋 picture 到唐英年都可能當選啦，而家。係啊，唐英年，你再放大幾倍啊？你再放大幾倍，因為嗰陣。當年嚴重啲。2002年去到嗰個第一屆特區政府基本上，尤其是好接近港英政府嘅對比啊。當其時好接近港英政府嘅對比之後，你會發覺原來真係唔撚得嘅喎，港人治港咁家產。原來如果由呢啲港人嚟到治港，真係唔撚 work 嘅喎，真係即係仲嗰個情緒係仲要係喺幾年之前，我哋先至喊住喺碼頭送走彭定康同埋幾個好索嘅女嘅。冚家拎你跟住然之後嚟咗阿董建華同佢老婆喎。屌你成個社會形象幾撚低落啊！即係你由個樣開始，個社會形象就已經低落啦嘛。由你領導人個樣開始，佢又唔識學堂堂咁搞下笑啊，又唔搞笑係咯，打下拳啊咁樣，做下啲嘢。係啊，佢又仲要瞓下床咁樣，佢仲要係好古縮嗰個年紀大，佢又成日出嚟講下道理。佢咪想說教咯，但係失敗嗰隻咯。成日出嚟走啲咁大道理，你明知佢盡咗力，又唔怪得佢嗰隻咧。嗰個係好抑壓嘅，好抑壓嘅，相當之抑壓。而且佢有一個好重嘅家長式嘅形象喺度啊嘛。咁你嗰個家長式嘅形象，又會聯繫到當其時我哋對我哋印象中嘅中共啦、極權統治啦嗰啲嘅掛鈎，同埋各樣經濟因為差得好緊要嘅時候，喺呢個時候我哋收到佢將會連任嘅消息，簡直晴天霹靂咁家產。咁喺呢個環境之下咧，就拍咗一套就係嚦咕嚦咕新年財咧，佢唔單止係應節，就好應景。佢應景嘅地方就係話由一個
由97去到董建華統治嘅時代，嗰個由97前嗰個樓市、股市經濟暢旺，對比起建華之亂嘅股市、樓市、就業情況各樣嘢比較之下，就猶如劉德華一個咁樣嘅麻雀盒，係真係想摸邊隻就有邊隻。即係佢係嗰啲中發大佢朋友嚟噶嘛，朋友係會翻齊嚟噶嘛，嗰個手風係順到，以前香港人就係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就係當個幸運女神一走咗，即係彭定康個女啦，彭定康個女彭雅詩啊，係啦，彭雅詩一搭船離開咗，大家哭。仲要喊住咁同你講拜拜佢嘅時候，梁詠琪原來就係鬼妹嚟。梁詠琪其實就係等於呢個咁樣嘅彭雅詩個角色啫嘛。當佢話俾你聽，佢就你摸邊隻就衰邊隻，係咪啊？你打邊隻就出衝嘅時候，咪即係然之後喊住咁走，咪同呢個咁嘅彭雅詩離開香港嗰個畫面係一樣噶嘛。跟住結果就真係撲街啦。就真係摸邊，即係想要邊隻就摸唔到邊隻，係嘛？打邊隻就摸翻邊隻，爛晒花，爛晒牌。咁呢個時候就正就契合咗香港當其時整個環境。咁然之後呢，佢就其實係相當之，我相信當其時即係喺01、02年，甚至乎去到03年嗰個時候，03年有一個巔峰啦，即係災難嘅巔峰啦，有沙士啊，有剩嗰啲咁樣。喺嗰個時候，我相信會有好多人寫文章又好，任何方式都好，佢會同大家講呢個時候係一個困難嘅時候，我哋要去堅強面對，堅強去面對，係嘛？強調獅子山精神咯，當時要沉着咁樣去面對咁樣。阿梁錦祥唔係梁錦松，sorry，梁錦松唱獅子山下都係嗰兩年。係啦，會唱獅子山下嗰啲咁樣。但係呢啲人同你講呢啲説話，你係會想突柒佢，好假。係咪先？我已經撲街啦，你仲叫我堅強？咁你即係叫我，即係你即係點啊？即係你叫我死頂，我已經死緊㗎，你叫我頂住，咁加埋就即係叫我死頂咁解啫。揸住8號仔嗰啲股民唔會信呢套咯。係啦，揸住8號仔就想反你台啦，吳家拎。咁但係咧，你睇呢咕呢咕新年財又冇呢個感覺喎。你完全冇呢個感覺喎，你唔會覺得係等於梁錦松唱《獅子山下》一種感覺，叫你即係頂住，唔係呢一種咁嘅感覺喎，而係因為頭呢個就係阿添頭先講嗰個問題，就係佢揾咗個最好嘅切入點。打麻雀，打麻雀係我哋任何人都經歷過，手風唔好，我哋任何人都經歷過。但係佢開拓咗我哋一個思維，其實都唔算係開拓咗一個思維嘅，我哋都明白呢個道理。但未試過有人喺你面前做俾你睇，就係話爛牌應該如何地打。佢切實咁話俾你聽，爛牌係應該如何地打嘅時候，佢有兩場經典嘅場面啦。一場就我哋頭先講嗰場去呢個咁樣嘅屋邨嗰個士多打牌嘅時候，點樣出衝可以出得最有技巧啦。另外一場戲就係喺最後嗰個麻雀盒大賽入邊，點樣打一場逆境牌可以一路都係手風差嘅，一路都食唔到糊嘅，一路等，令到自己唔好出衝，然之後去到最後係以點數贏到嗰一場嗰一彎嘅賽事。咁呢個係佢好切身令到我哋揾咗個好容易投入嘅切入點，因為其實呢，即係喺講古仔技巧上面呢，凡係呢啲咁嘅競技遊戲呢，係最容易令到你去投入嘅。例如我哋睇 Walkie 啊，或者我哋睇最近你好中意睇嗰套叫咩？嗰套機械人打鐵甲鋼拳係啊，即係嗰個明明機械人嚟嘅，但係你一投入，因為有個競技環境俾你咧，你就好容易投入嗰個勝負嘅世界入邊。尤其是嗰個勝負世界係你咁貼身、咁成日都會接觸嘅一個環境。咁呢個咧就好容易可以講到一個道理出嚟，而又唔會令你反感。仲要係一個即係其實中心思想攤開嚟講就係兩句説話，就係富貴不能淫，貧賤不能移。你點可能？即係我而家叫你寫個劇本啊！我而家掉呢兩句説話俾你，你就按住呢個中心思想寫呢個劇本啊！你唔撚掟翻俾佢，即係算點寫啊？我寫喎，但係佢就寫咗出嚟。有嘅威武不能屈都有嘅，威武不能屈都有少少咁樣。留翻幾銀嘅人哋搭車㗎嘛。係，但係劉青雲就話：我留翻嚟吉串魚蛋舐舐。咁呢個就係佢其中一個特別嘅地方。二來呢，就係今日去睇翻呢套戲呢，彌足珍貴嘅地方呢，係在於乜嘢呢？就係港產片呢，即係基本上港產片係不斷咁樣消失緊嘅一個類型嚟嘅，即係因為合拍片嘅原因啊。
本土創作人開始越嚟越淡出啊，又或者佢傾向咗合拍片嘅路向。咁其實港產電影嘅色彩咧，已經係越嚟越少，越嚟越少。尤其是有兩種可以話係港產電影最值得驕傲嘅類型咧，係始創於香港電影嘅咧。除咗即係大家知道功夫電影就係始創於香港電影，係由香港電影推出嚟發揚光大，乃至於變成咗影響咗一代嘅港漫啦，各樣嘅嘢啦，揚威海外啦，荷里活都受影響啦，嗰種打鬥模式。另外有兩種類型咧，又係始創於香港，得香港人拍到嗰種嘅味道嘅風格，就係賭片同埋鬼片。咁而好不幸地咧，因為合拍片嘅成個潮流底下咧，同埋嗰個商業模式底下咧，基本上賭片同埋鬼片咧，近年都係消失咗，即係冇晒。鬼片而家咪個個都走去買泰國嗰啲咯。係講緊因為國內唔俾拍啊嘛，呢啲係啊，因為你如果拍鬼片或者拍賭片，根本就上唔到大陸啊嘛。唔係，都唔係冇嘅，但係佢哋變咗一種係。懶係有鬼嘅驚慄片咯，其實 end up 係冇鬼嘅，只不過假鬼片啊嘛，嗰啲咯。假鬼片又係假狗片係咪？假鬼片啊！咩假鬼片咧？就係即係你初頭疑似有鬼，跟住最後話你冚家產發夢嘅咁樣，又或者佢哋有精神錯亂嘅嗰啲咁樣。係啊，講到最嬲尾都係正氣嘅，呢個世界冇鬼嘅咁樣。你諗多咗啫，因為。我自己對假鬼片就好深刻嘅，即係03年，都係大概0203年啦。嗰陣電影最低潮嘅時候咧，其實大陸人好中意睇鬼片嘅，但係咧又唔可以有真正嘅鬼片嘅，咁所以咧0203年係有好多假鬼片，有啲甚至乎拍咗咧直接就係出 video 咧，就喺大陸嗰啲地方度賣嘅，即係所以大陸冇翻版正版呢個 concept 嗰啲，因為你拍完出嚟咧，佢直接印出嚟嗰隻碟咧，都係攝落膠袋度咁樣賣，你都點分個正版翻版嘅？咁嗰陣時咧係有大量呢啲咁嘅戲嘅製作嘅。0203年我就係靠寫呢啲咁嘅假鬼片為生嘅，所以我諗我寫咗超過20套假鬼片，即係寫到精神衰弱，次次去到最尾就佢有精神病嘅。異度空間唔係咯，係啊，即係嗰啲喺香港冇上過，跟住。直接喺國內就會出VCD 咁賣嗰啲啊嘛，係咪？係啊，嗰陣好興㗎，真係。陰陽路都係咯，後來全部唔上戲院，直接出碟咯。係啊，呢啲係好可惜嘅一個類型咧，就係其實港式嘅鬼片咧係好有風格，好獨特啊，好獨特嘅好特殊嘅風格啦。佢嗰種嘅驚慄啦，佢嗰種嘅點講啊，中華色彩嘅鬼魅氣氛啦，係基本上冇第二個地方會拍。日本就最受香港鬼片影響咯。但係因為大家始終文化傳統唔同啊嘛，我哋嘅象徵符號都唔同啊嘛，我哋經歷嘅符號唔同啊嘛，我哋譬如用嘅顏色都唔同啊嘛，即係譬如我相信冇乜地方嘅鬼片咁沉迷綠色嘅燈嘅。係港產鬼片對於綠色嘅燈咁沉迷，即係綠色就瀨嘢嚟料啦咁樣。即係你如果俾外國人睇，佢可能未必明嘅。佢未必明，即係你明唔明我講邊嘅？所以即係你揸車去一條路嘅時候，周圍有霧，跟住有少少綠色嘅光咁樣咧。其實呢個畫面咧，如果你放俾唔係同樣嘅文化符號嘅人睇咧，佢唔知你做緊乜。荷里活就經已變咗魔界去咗嗰啲，唔係荷里活就可能啱就嚟到拉斯維加斯啦咁樣就係佢以為你去咗賭場附近。原來呢套係 hangover 嚟嘅。原來綠色係咩？我以為係嗰啲神台燈添。神台燈又係好即係神台燈嗰個就係另一個符號啦，黃色嘅符啊呢啲咁樣。喺第二啲文化系統入邊咧，未必有呢個意象。咁港式嘅即係香港嗰種中國傳統遺留落嚟嘅嘢，又做咗呢啲咁樣嘅意象喺度啦。咁同埋港式鬼片有一個好特殊嘅地方咧，就係咧好少地方會咁樣做，就係咧會將鬼片同埋笑片咧結合埋一齊，即係好似猛鬼佛跳牆呢啲咁樣嘅僵屍先生嘅一個經典。係啊，僵屍先生啊，猛鬼佛跳牆呢啲咧，好少人會將呢兩種元素 mix up 埋嘅。而嗰種 mix up 埋嘅地方咧，怪異嘅地方係乜嘢咧？就係譬如
譬如即係當然外國都有啦，外國都有。外國有喪屍搞笑片。即係天師捉妖嗰啲都有搞笑，又有驚慄咁樣咯。咁但係佢係好特殊嘅例子嚟，因為如果你外國拍呢啲咧，佢一係你就會拍咗笑死人空間，你就會將喪屍片攞咗嚟笑，咁成個通就係笑嘅。係猛鬼佛跳牆嗰啲咧，係笑又笑你撲街，跟住忽然之間過咗兩場，係驚又驚到你撲街咁樣嘅。兩樣都做到最盡。兩樣都做好古怪嘅。係。荷里活呢類就通常跳咗去 B 級片嗰啲次級嘅製作嗰度，就上唔到大台啦。佢哋覺得呢啲係啊，但係我哋係主流嘅。係啊，咁呢個類型又已經係消失咗啦，因為合拍片大陸審查嘅問題。另一個好可惜嘅就係港式嘅賭片啦，即係港式嘅賭片唔係講緊 Ocean 11嗰啲，即係唔係嗰啲大家走去 Las Vegas 啊嗰啲咁樣整下啲磁石啊，嗰啲千片啊屬於。係啊，但係啦，老千式嘅賭片，其實主要就係黃精流派㗎啦，即係拍得最多就係精哥㗎啦，即係嗰啲點樣。嗰條橋係拍嚟拍去都係咁樣噶嘛，合把後咁出雲晒。嗰條 show hand 嘅橋係拍嚟拍去都係咁噶嘛。佢係用一個唔識玩 show hand 嘅角度去拍一場好緊張嘅 show hand。係啊，佢拍嚟拍去都係咁噶，最後嗰條橋拍嚟拍都係咁啊！一係咧就係咧我賭下嘅時候，唔係啊，唔係最嗰個係賭神，嗰個係賭神。唔係嗰條橋嘅源流係源自於呢個咁樣嘅千王群英會啊嘛。咁就係啊呢個咁嘅謝賢賭下，跟住然之後就唔知點樣就扮嘢扮受傷定乜。離台，跟住就離台，封牌，係啦就封牌，跟住就同阿汪明荃講，佢話你大佢啦，咁樣大到佢極限啦，咁樣，因為我哋副牌好勁嘅，4條女咁樣，跟住然之後就大，跟住汪明荃就乜都唔知啊，汪明荃就乜都唔知，跟住就真係帶走咗佢咁樣，跟住一打開撲你個街二仔嚟嘅，又話賭命又成咁樣，如果佢跟我咪死撚咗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去到呢個至尊計作完財又係咁樣，跟住調翻轉就同佢講你大佢啦，不過我嗰隻二仔仔嚟嘅咁樣，跟住然之後咧阿關之琳咧又好驚咁樣，又要大但係咧又要腳震震咁樣，點知一開出嚟原來係4條煙嚟，原來呢條撲街呃 Q 我咁樣。即係佢呢條橋反反覆覆嚟嚟去就係咁，咁當然後尾至尊計狀元才又多咗個元素啦，就係扮中槍啦，就揾個人開槍射自己。後來呢條橋咪俾陳水扁用咗咯，即係發揚到去台灣大選都用。咁呢一種模式嘅港產賭片咧，又係同荷里活嗰種咁樣嘅無論 casino 啊各樣嗰啲咁樣嘅賭片，又係好完全唔同嘅。因為荷里活嗰種係純港橋嘅。咁香港嗰種王晶都講過係，佢唔係好影副牌嘅，唔關副牌事，佢係想影啲人嘅啫嘛。係啊，反應啊，嗰時佢有啲咩心態啊咁樣。係啊。咁呢個傳統嘅呢一種咁樣嘅港式賭片咧，又係冇咗嘅，又係消失咗。最近年出現嗰套賭片好似係福音片嚟喎，叫人戒賭喎。係咩？係啊。嗰個當年嗰個浪子叫咩名話？唔記得咗添。王傑。王傑係啊，王傑做主角㗎。勸人戒咩賭神之神啊！福音使團拍嘅。影音使團嗰啲，嗰陣佢哋仲未發現挪亞方舟嘅，所以仲會掘緊㗎啦嗰陣時，所以掘緊嘅仲係。之後賭多鋪咯，之後佢哋自己決定賭一鋪，呢碌仲唔係方舟冚家產四四方方咁樣，咁有40% 係挪亞方舟，有80% 即係船，唔係船就係挪亞方舟。我咁複雜嘅邏輯，攞方舟唔係船嚟咩？本身咁 anyway 就係即係呢兩種我覺得好珍貴嘅港產片模式，而家就已經消失咗啦。咁而我記憶中啊，即係近呢10年嚟咧，唯一可以稱得上係合格嘅賭片咧，其實就係得嚦咕嚦咕新年財。係啊，其他我真係唔記得。因為佢除咗有賭嘅戰略啊、博弈啊，甚至乎外圍關於出千點樣千其他人咧，即係所有元素撈晒落去。係啊，佢有，其實佢有嗰種精哥式嘅老千元素喺入邊，少少唔係最重點。但係咧，佢就冇將嗰個千橋放大到好大嘅地步，佢就反而係放喺嗰個如何去面對嗰個牌局嘅精神層面上面。呢個係賭嘅技術問題啊。係啦，佢就落咗去一個賭嘅技術層面啦，就唔係出千，而係心理質素咯。係啦，點樣去處理好個心理質素啊？點樣去 handle 你手上面有所有嘅資源啊？呢個係好王道嘅賭片式模式。同埋因為打牌唔同 show hand 啊嘛，show hand 你一鋪就
原則上可以玩完噶啦嘛。但係打牌係一種長期抗爭嚟嘅，所以其實心態係重要過技術嘅，某程度上嚟講。好明顯你係中意打牌，唔怪之嗰場要改變咗你。所以咁有共鳴。你其實係爛賭啊嘛，唔得慘。其實因為睇完嗰套之後戒得到。咁講，即係呢個係其實麻雀係好好嘅題材嚟嘅。我唔知嗰套漫畫叫咩名？嗰套好 Q 長嗰套。聖庫斯傳說咧，聖庫斯傳說又係入邊有好多關於牌嘅點講啊？牌嘅技巧啦。各方面嘅都包羅萬有，出千佢都有，包羅萬有。心理層面咧，佢寫咗好多關於點樣去面對牌局啊，點樣去作為一個賭徒嘅心理質素啊。咁其實係比較少啲嘅。呢個不過當然啦，聖庫斯傳說去到最後都係飛燕切牌法咁簡單，成副牌換鳩咗佢。第一期寫到最後嗰期，係嘅，最堅就係你贏啦，最高一路走來始終如一咯，呢啲咪。咁係不過你冇睇過，下次我冇睇啊，下次買俾你睇好多期嘅40幾期，真係壓晒啲地方。咁呢個我覺得Lego 新年財珍貴嘅地方就係在於頭先講嗰幾樣嘢啦。第一就係好少賀歲片可以有咁統一嘅主題，同埋佢尤其是而家係睇翻彌足珍貴嘅地方就係話佢可以話係近代最後一套賭片，即係喺咁樣嘅合拍片嘅環境之下，佢可以話近代最後一套成功嘅賭片啊！我唔係話之後冇，之後有嘅，之後有嗰啲唔知乜鬼嘢咩自摸300番嗰啲啊，郭晉安做嗰啲10年噶咯咁。Lego 對碰嗰啲咯，係啊，Lego 對碰咧質素低嗰啲我哋唔提啦，嗰啲咁啊，咪就係自摸300番入邊即係郭晉安嗰套咧，你有冇睇過？係咪雀聖？雀聖咧，雀聖唔知袁秋有份嗰度，雀聖係姚樂兒有份做噶嘛？幾套啊，有幾套。係啊，咪姚樂兒個名叫自摸天后，我覺得呢個名真係冇得頂。係咪現實嘅影射啊？你諗唔係應采兒咩？好似係應采兒係自摸天后咩？好似係，我唔記得咗自摸天后定係乜嘢，仲有一個 shot 講佢自摸西咁樣噶嘛。呢個食字真係冇得頂。咁但係當然套戲係垃圾啦，唔知講乜撚先。咁但係即係以合格水準嘅賀歲片嚟到計咧，唔係合格水平嘅賭片嚟到計咧，我喺我概念入邊咧，Lego 新年財已經係最後一套。咁而咁強嘅主題性咧，好難做到啦。直頭冇添啦，直頭冇啦。咁同埋你好難拍得咁正氣噶嘛？拍得咁正氣啦，但係咧最抵死嘅地方咧，係佢依然係好笑。呢個係最大劑嘅，呢個就係點解我話嗰個主題性咁重要咧？就係譬如以我自己有寫過賀歲片嘅經驗就係咧，有時咧即係所謂 get 到用時方恨少，即係咧你有一個 get 你覺得好笑嘅時候咧，你理鳩得佢同個主題有冇關係啫？係你當你覺得嗰個 get 可用嘅時候咧，係摧毀成個戲嘅主題，你都會用噶。你唔爆出嚟嗰下唔舒服噶嘛？係啊，同埋唔係爆出嚟舒唔舒服嘅問題啊，而係 get 係好珍貴嘅。當你揾到一個 get 係大家都覺得喂堅係好笑咁樣，世紀靚 get，但係新年流流奶屎好似唔係幾好，但係真係好撚好笑咧咁樣，咁都要奶屎噶啦。就算成套戲嘅主題係講緊健康飲食，你都冇撚辦法噶啦，你唯有摧毀嘅主題，冇計噶啦。即係就算你成套戲講緊一個人點樣去正直去面對佢嘅生活咁樣，但係你覺得嗰幕戲佢偷阿婆底褲真係好撚好笑喎，嗰個人物性格都要喺嗰場戲忽然間就變嘅，因為冇辦法，因為實在太撚好笑偷阿婆底褲，即係咧去到嗰個種，即係呢個就係度喜劇嘅功利主義咧，就係咧去到嗰個 moment 你可以放棄一切，但求咗一啖笑。呢個咪分享嘅精神啊！係嘅，即係你分享出嚟係唔舒服。唔係啊，你唔係啊，你係貧乏啊！你笑話太貧乏啦！你去到，因為其實90分鐘嘅一套賀歲片咧，其實係要求80幾個 get 㗎。係好瘋狂嗰件事，你會即係你度完之後，做完一套賀歲片之後咧，你係覺得你要潛修3年，你先儲得翻一套賀歲片嘅 get 翻嚟。但係咧，Lego 新年財嘅特別嘅地方咧，呢個就係韋家輝式喜劇特殊嘅地方，就係咧一啲都唔密集，成套 Lego 新年財嘅 get 一啲都唔密集，佢係用翻一種好傳統 drama 嘅模式去講古仔。一場戲一個重心就係包一場戲，即係譬如我哋頭先講嗰場戲咁樣講梁詠琪執屋掃地咁樣，嗰場係好笑嘅，好笑。咁但係其實唔係好多個 get 嘅咋，
講嚟講去就係講一個 point 啫嘛，就係梁詠琪鬧教啫嘛。跟住然之後佢就溫一樣嘢就滾落去，上到車佢都繼續掉紙巾掉出去，溫緊同一個 point。如果喺賀歲片嘅角度嚟講咧，你就會覺得風險高嘅呢種嘅，因為你如果 at the beginning 唔笑，就成場係由頭到尾都唔笑。咁你要好有信心嘅做法，就係佢堅係笑噶啦。總之我就溫落去啦，我唔好打散個主題。佢係好堅持唔打散個主題，係要扣住個主題嚟行。即係如果俾着第二啲人咧，或者俾着我咁樣計咧，就唔會有咁嘅堅持嘅。唔好笑咪冚家產，唔笑咪撲街，太薄啦。係啊，太薄啦咁樣，咁不如都係審多啲啦，審下嗰啲咁樣啦，同埋中間唔係咧，都係交翻啲屎尿屁啦，大佬係咪啊？最難得就係整翻兩下踩蕉皮穩陣啲。即係頭先講嗰段戲咧，係貫徹梁詠琪響劇中嗰個性格啊，而又跟住可以做到俾劉德華去教化一個人，即係牌品啊、人品嗰個問題，全部係貫穿得晒嘅。你唔覺得突兀嘅？係啊，所以係但係呢個係要搏嘅，你明唔明啊？如果你唔投入嘅話咧，就你會由頭到尾都覺得唔好睇。咁但係而事實上證明呢咕呢咕新年財佢嘅 get 係歷久常新。同埋我諗佢拍都要有啲功力咯，你真係要 make sure 嗰個演員係演到嗰個即係嗰個性格嗰個 get 一路係好笑先得喎。係啊，梗係啦。譬如即係勁抽福祿壽咁樣，個劇本記得好笑，打場一啲都唔好笑，唔加柒。你咁要攞去參詳下喎。我睇咗一半睇唔落去，太過唔係好。尤其是喺戲入邊，劉德華負責做教梁詠琪嗰人咧，嗰種說教咧，你唔覺得難接受啊嘛？有啲戲入邊有啲人擺呢個款出嚟嘅咩？明明佢講嘅係大道理，你係唔想聽。唔係啊，梁詠琪都好重要㗎。梁詠琪係喺呢套戲裏面咧，令到我覺得佢識演戲㗎。簡直係代表作，可能佢都係做翻自己啊！你點知？我唔知係咪做翻自己定係點樣，但係應該係呢套戲開始，我發現咦梁詠琪原來做笑片咁好笑。即係佢跑步嗰陣時，蹬下蹬下，你覺得好演繹到嗰種跌宕嘅感覺。即係成個動靜啊！即係佢演繹嗰個即係演繹嗰個品性唔係咁好嘅女仔啊！即係嗰啲樣子啊，我都係要去兇啲細路啊！係啊，即係整鹹肉餅飯。佢特別喺呢套戲裏邊嗰個 tempo 好好咯。但係咧，我哋頭先講咗咁耐咧，講到佢咁統一嘅主題啦，咁說教啦，既符合當其時嘅社會環境，但係又歷久常新。佢又可以說教，又保持到嗰種咁樣嘅喜感，即係好似咧計算好精密咁樣。但我想同大家講，其實呢套戲咧又唔係計算好精密之下產生。佢點解會主題性咁強咧？其實係因為有一個錯誤造成。佢而家主題性咁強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成個古仔嘅嗰個 plot 咧，就係跟住麻雀俠呢個人物佢嘅起落，佢嘅高潮低潮，佢面對順境逆境嘅態度，就成就咗成個香港人面對當其時嘅社會環境，又或者係放諸於往後嘅社會環境入邊應該如何面對逆境，因為當然係講緊香港人噶啦，講打緊麻雀呢樣嘢，麻雀就係香港精神嘅體現嚟噶嘛。而講緊社會環境亦都符合嗰個香港嘅當其時嘅社會環境。但係你而家咁樣睇咧，就好似係佢計算咗好精密咁樣去做。但係事實上，我話俾大家聽咧，呢個就肯定唔係計算精密所出嚟。因為《嚦咕嚦咕新年財》呢套戲咧，最初其實佢嗰個 casting 咧係應該係劉德華、梁詠琪、劉青雲、古天樂。然之後咧，就再加張柏芝嘅。如果係張柏芝做應采兒嗰個角色嘅話咧，嗱呢個有幾個可能性。當其時究竟發生緊咩事咧？臨開拍之前咧，張柏芝咧就去唔知嗰啲乜鬼嘢人際升飛乜乜柒嗰啲咁樣嘅表演咧，就學人飛車飛過幾多紙皮箱嗰啲咁樣，跟住然之後就撞 Q 咗車，咁撞 Q 咗車，跟住唔知脊椎受損，即係頸椎受損嗰啲就瞓咗好 Q 多個月醫院。咁我原本就要拍《嚦咕嚦咕新年財》呢套戲，但係結果佢就冇拍到。咁然之後咧，當其時有一段新聞咧，就係話佢主動就向電影公司就推薦應采兒咁樣，咁於是乎就應采兒代替咗佢嗰個角色。嗱呢個會有啲咩影響咧？第一，如果有兩個可能性啦，第一個可能性就係咧，原本嘅 casting 入邊咧就已經係劉德華拍呢個咁樣嘅梁詠琪，然之後古天樂襯張柏芝，跟住然之後咧劉青雲係要嚟同劉德華、梁詠琪做三角戀。如果假設係呢個 pattern 嘅話咧，咁古天樂同埋而家應采兒嘅角色，亦即係話原本係張柏芝做嗰個角色，嗰條線冇可能咁輕。
因為如果係張柏芝做嘅話，個比重一定係會加重咗嘅。即係佢有兩個可能性。如果佢有張柏芝嘅演出嘅話，個可能性就係方案 A 就係劉德華拍梁詠琪，然之後咧古天樂拍呢個咁樣嘅張柏芝，跟住而家劉青雲，如果假設仲有應采兒嘅話咧，劉青雲同應采兒係一 pair 嘅話，咁就變咗三 pair 人。呢個咧就係家有喜事 pattern。家有喜事 pattern 咧就係三 pair 人平衡發展，就係咧佢有佢嘅故仔，佢有佢嘅故仔，佢有故仔。如果你想象到，如果佢係三 pair 人呢個咁嘅家有喜事 pattern 嘅話咧，個主題性就一定冇扣得咁緊嘅。就算佢三 pair 人都係講緊同樣嘅主題，你都唔會覺得個張力咁大嘅。即係其實家有喜事都好有主題嘅。家有喜事嘅主題就係最緊要一家人開心啊嘛，唔家陣。呢啲主題唔知講出嚟做乜撚嘢，係咪先？即係一家人個個齊齊整整咁樣，我係有情人終成眷屬咁啊，家有喜事咯。佢都好有主題性嘅，不過你覺得佢主題性好撚廢咁解啫嘛。咁如果係三 pair 人嘅話咧，嗰種就算你係有一個緊扣主題性，個張力都冇咁強嘅。另一個可能性咧就係咧，根本就冇應采兒呢個角色，亦即係話其實係劉德華拍梁詠琪，而古天樂就拍張柏芝嘅話咧，咁就係雙線並行嘅模式，亦即係所謂嘅雙雄模式。咁應該有兩條事業線嘅發展嘅。因為其實你而家睇嗰個故事嘅架構咧，其實都有兩條事業線嘅發展嘅。用一個家庭嘅出發，一個就讀唔成書，結果就出咗去打麻雀，成咗麻雀俠；一個就讀好撚多書，跟住然之後咧又金融風暴、IT 人係啊 IT 人股爆破，跟住撲晒街咁樣。理論上係應該兩條事業線嘅對比嘅發展嘅，咁有兩條感情線。如果喺呢種 pattern 之下咧，咁又變咗唔係而家我哋睇到嗰種麻雀俠一個人嘅經歷嘅戲咯。咁但係因為陰差陽錯之下咧，就張柏芝撞緊咗車撲咗街，咁於是乎就演唔到呢套戲，咁啊揾咗應采兒做。應采兒當其時仲係新人嚟嘅，應采兒當其時唔知做咗一套《愛君如夢》定係乜撚嘢，就做咗兩套戲嘅啫。當其時仲係新人，咁佢拍去古天樂咧，個風險就喺度啦。如果俾一條線平衡係佢嘅，做足30幾40分鐘嘅話咧，咁就可能會有悶場，同埋你又唔知佢演成點。咁老實講，應采兒演得唔好嘅，其實嗰套戲。即係其實係好響開頭交代晒佢啲戲之後，佢已經要變成可有可無嘅。係啊，變成咗佢好明顯係後邊其實冇乜發揮。我淨係記得佢幫阿奶奶報仇啫。係啊，我幫奶奶報仇，跟住奶奶又翻嚟幫新抱報仇，有啲奶奶咪幫你報仇咯，仆街。咁係其實佢做得唔係特別好嘅，即係我印象中嘅應采兒嘅突破，應該係去到後來再拍《柔道龍虎榜》嗰陣啦，佢嘅演繹先有唔同嘅改變。但係喺呢套入邊咧，你可以話係做得自然，但係佢唔係做得特別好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好明顯古天樂同埋應采兒嗰條線咧係大幅刪減過。正就因為大幅刪減過咧，所以就成就咗劉德華麻雀俠嗰條線咧，可以貫穿成套戲咁完整，咁有完整嘅主題，同埋睇到佢嘅成個人物嘅起伏，所以先至會構成咗而家咁樣嘅格局。所以其實咧講到尾咧，就我哋不斷咁研究方法論咧，一套戲好唔好睇咧，其實都係陰差陽錯嘅啫。即係靠運啊嘛，狗屎撞棍，完全係狗屎撞棍。如果唔係狗屎撞棍，套戲根本冇咁好睇嘅咁樣。係啦，咁樣我分析套戲基本上係咁多，就係咁多咋？仲唔夠啊？講好撚多噶咯喎！我講少少當年一個經驗啊，我有個教會朋友，佢就一路都反對人到嘅，見到屋企人打麻雀咧，佢都鬧嘅。但係佢睇呢套戲嗰時好高興睇得，佢自己都除咗親戚以外冇同人打過麻雀咯。咁睇完之後同我係咁講分析啊，入邊學到嘢嗰啲。咁後來但係譬如佢對大嘴和尚嗰啲好抗拒，因為佢覺得宗教意味太濃。但係其實佢不知不覺地俾呢套《嚦咕嚦咕新年財》影響咗佢嘅價值觀，即係我覺得係呢套戲成功嘅地方。最緊要佢明啊，係啊，同埋好多金句好入腦噶嘛，即係人品好，即係牌品好啊。越爛嘅牌就越係要認真去打啊，係咪？我而家打牌都有人咁講噶，我打牌跟住摸咗牌，跟住麻雀回來必有因咁收埋一牌，都唔知點解咁樣講嘢。你啱啱打隻八索，摸翻快翻嚟呢個麻雀回來必有因，我咪知你扣住咗八索，戇鳩嗰啲人自爆啊！即係咁樣咯嚇。同埋我覺得呢套戲另一個或者可以表達到佢成功嘅地方就係，例如話以前啲賀歲片，例如《家有喜事》咁啊，無論你睇幾多次，佢一播你就會坐低睇噶啦。而呢一套亦都係做到同樣嘅效果咯。就算不停咁，即係大家都之前講過話無線係咁賣完又播，但係一播嘅時候，大家都會乖乖地坐喺度再重溫多一次。我覺得佢有個地方唔同嘅，就係咧，譬如
當然啦，出色嘅電影又係歷久常新噶啦。咁我唔係話淨係嚦咕新年財先係歷久常新。譬如周星馳嘅家有喜事當然係歷久常新啦。就算再遠古啲咁樣，你話睇八星報喜啊，某一啲地方佢都有歷久常新嘅 get。但係你睇第二啲戲，你會記住巴黎鐵塔反轉再反轉咯，你會記住個 get 咯，但係你唔會記住個 message 咯。嚦咕新年財就係佢會令到我哋記住個 message 咯，即係以福音電影嚟計，佢真係好撚成功。佢係傳教噶嘛，係佢成套戲係麻雀片，原來係福音電影。係啊，佢係一套麻雀片、賭片、賀歲片，搞笑嘅。但係佢成套戲嘅精神就係傳道，即係宣道。哇！直逼福音 A.V. 係啊，係直逼福音 A.V. 啊，係好神奇，而佢又做到喎。佢做到嘅地方係即係頭先阿添佢講啊，佢某啲嘢佢真係改變咗你嘅諗法噶嘛。你真係會咦係喎，原來做人應該咁做。嗱，往後做唔做到係一回事，但係你真係會有樣嘢會打入你嘅心入邊。喂，真係影音視團拍咁多年，又未試過有一套佢做到呢一樣嘢喎。係，佢哋真係應該參場啊！參場 video 抱團。唔係啊，嚦咕新年財啊，又講 video 抱團。你又冇份拍，做乜要講呢套？講緊福音 AV 啊嘛。唔係呢套戲仲有臨尾一個，我覺得隱藏咗個 message，有啲人係忽略咗嘅，就係最後嗰場比賽嗰度咧，最後一場阿劉青雲唔忿氣要復卓咯，即係再打多鋪咁樣。阿劉德華擺明係食咗讓佢，即係嗰下咧，佢表達到嗰種人到無求品自高，即係麻雀俠嗰種最高境界，留一手啊嘛。最後佢感化到，即係之前一路都唔順超嘅劉青雲，真心拜服佢，要真心想認佢做師傅。係啊，即係呢個就係，唔係，但係即係又講翻轉頭。嚦咕新年財有好多價值觀，我就唔認同，即係咪先？你贏咗你要開牌噶嘛，係咪先？即係你要尊重嗰個賽事啫嘛。咁你自波你梗要開牌噶啦，係咪先？嗰下臨尾灑碎就算啦，係咪先？你即係你如果你擺喺印牙個角度，你就唔肯尊重你嘅對手啊嘛，係咪？你如果唔想俾人知你自波嘅話，你就推散啲牌嘅，你係偽善咯，唔該，趁你擺翻喺度咁樣，算啦，麻雀盒俾你啦，咁樣行咗去，人哋係會打開你嘅牌照，屌你根本就係想人哋打開，唔想自己打開，呢個偽善又唔加你。即係我唔係認同佢嘅價值，但係作為電影嚟講，又或者作為講古仔嚟講，我覺得佢能夠將一個咁老土嘅 message，咁點講啊，即係說教式嘅嘢，老生常談咯。老生常談，阿媽係女人，即係呢個直頭係民以載道嘅典範。即係其實我哋好抗拒民以載道嘅，即係我哋覺得文學係唔應該，或者藝術係唔應該有一個咁樣嘅道德負擔喺入邊。咁但係佢好明顯，佢嘅出發點就係好大嘅道德負擔。但係咁大嘅道德負擔之下，竟然不失娛樂性，呢件事係一個神奇嘅事嚟嘅。因為佢唔係好 hard sell， 即係例如頭先大家都講啲福音片，點解大家都睇唔入眼呢？因為佢好 hard sell， 做人應該咁樣嘅，應該點嘅。但係呢套戲唔係啊，佢就係即係其實佢好多嘢都好生活化嚟。咪當然同 message 有關係啦。你話俾我聽，羅亞方舟喺邊度啊？喺馬灣啊？咩啊？咩馬灣？請問咧，新即係羅亞方舟在馬灣，真係幾好嘅說故事技巧都講唔諗到出嚟嘅，大佬。咪所以有陣時我見街邊好多人好用心印咗嗰啲小冊子啊、傳教嗰啲咧，我覺得你達唔到嘅效果，俾你參考呢個方法。我覺得最緊要佢唔貪心咯，佢真係一以貫之一個主題直落到尾噶嘛。係啊，佢天滅中共可唔可以拍到類似嘅片？佢即係佢又唔會話叫你啊，得閒做下善事啊，要買下旗啊，佢又唔會加插啲咁樣嘅無謂嘅旁支信息落去咯。係啊，同埋即係呢個係我覺得韋家輝就可以話我覺得即係呢一代嘅創作人嚟講啊，電影作者嚟講，即係最值得尊敬嘅一個作者，就係佢係即係由大時代開始到銀河影像咁多套嘅作品，你係見到咧，佢係不斷咁樣去嘗試唔同嘅方法去做。即係如果大家記得有聽笑死朕都記得，我哋講過關於黑色幽默啦。基本上香港係冇乜人拍過黑色幽默嘅戲。韋家輝就拍過啦，拍過佢辣手回春，撲街到冚家鏟，即係可以話係佢即係點講咧？
除咗呢個咁樣喜馬拉雅星之外，都係另一個谷底嚟嘅。其實仲有2個我記得拍過嘅，何超賢嘅江湖告急。林超賢，林超賢，唔算好黑色啫，林超賢，唔夠黑色啊！維多利亞1號夠唔夠黑啊？維多利亞唔好笑啊嘛，唔好笑啊嘛，佢純粹係黑色嘅嘛，即係黑畫面嚟咁嗰套戲係，即係嗰個即係江湖告急同埋辣手回春唔同嘅地方係乜嘢咧？就係江湖告急個悲劇性唔夠重。即係佢係攞咗一種類型嚟到戲謔，但係嗰樣嘢即係黑色喜劇有一個條件就係話嗰樣嘢真係慘到撲街先得嘅，嗰樣嘢真係悲劇到極限，你冇理由攞佢嚟笑嘅，但係你偏偏攞佢嚟笑，你吹啊嗰啲咁樣，即係辣手回春就嘗試做呢，即係高安兄弟做嗰啲咪就係咁樣咯，你冇得可能攞嚟笑，佢偏偏就係攞嚟笑咁樣，咁但係辣手回春就當然失敗咗，即係我意思就係話韋家輝或者韋導呢個組合，最主要係韋家輝，我覺得係佢係嘗試做唔同嘅類型測試，乜嘢佢都係試下，佢係冇停止過去做實驗嘅，但係佢冇停止過做實驗之餘呢，佢又每一次做實驗呢，佢都積極去考慮當中嘅商業性。呢個好重要，因為其實你做實驗，你都係希望，即係如果假設我哋係科學家，我哋做實驗都係希望對呢個世界有貢獻嘅。咁但係你做咗一個冇人知嘅實驗，對呢個世界就冇貢獻，你明唔明啊？即係你靜雞雞喺屋企做撚咗個實驗咁嘛，哇！呢個實驗呢個經驗真係好啦咁，嗰個經驗淨係對你好嘅啫嘛。所以流行性係一個好重要嘅嘢。韋家輝就係我覺得喺電影作者或者喺即係創作人嚟講，佢係一個堅持要流行同埋堅持要實驗。兩條腿都並行嘅一個創作人咯，咁所以佢頭髮白晒咁解，真係好撚辛苦，即係佢想太多啊，係啊，即係韋家輝當年喺編劇界4大俊男之一嚟嘅，係咩？係啊，韋家輝係靚仔噶嘛，俾你取代咗啦，韋家輝剩翻3個係邊個？剩翻嗰3個係我唔記得咗，應該係黃晶啊嗰啲啦。唔係即係嗰啲以靚仔聞名就證明才華唔係好夠啊！所以我講出嚟你都未必知係咩名嘅。但係韋家輝係 sell 靚仔嘅。韋家輝我真係冇聽過呢個說法。韋家輝係賣型啊，賣樣賣型啊。哦，不樣相絕啊嘛。佢嗰陣啊入 TVB 嗰陣，韋家輝係冇即係嗰陣。佢去入 TVB 嗰陣咧，已經係開始係大學生當道嗰年代嚟嘅。咁已經係開始有即係已經懶專業咁樣，就係總之請好多人都係大學生咁樣。韋家輝係冇大學學歷噶嘛。咁所以你有冇睇義不容情啊？佢好撚憎大學生咁解。係啊，壞人嚟噶嘛啲。大學生多數都係壞人，永遠最後嘅都係最後會質變嘅。係啊，讀得書多，最後就會出賣人啦，推老婆落火車咁樣，冇乜道德可言啦，總之。係啊，就係因為佢自己冇讀大學噶嘛。哇，同希特拉同毛澤東差唔多。咁但係點解韋家輝可以喺當其時都仲可以即係一枝獨秀咁樣有咁多機會？因為靚仔。哦，佢係賣樣噶，你知唔知啊？哦，係啊，又講啲黑幕出嚟咧，唔好繼續。係呢個社會潛台詞嚟嘅。唔係啊，你而家揾翻張相，佢都係型噶，各行各業都係咁。即係佢而家都係型樣噶，雖然佢而家年紀大咗、殘咗咁樣，又開始學佛啊咁樣，喺公司無端點一爐香喺度試下唔知諗乜撚嘢，跟住然之後諗咗幾個鐘頭，跟住就起身，好啦，今晚都係打邊爐啦。有幾鐘咧唔知諗乜撚嘢，點成壺香喺度，原來就係諗下食咩飯咁樣。你睇好莫測高深噶啦，而家好難接近佢，同佢傾唔到偈啊。咁但係即係佢對於創作嘅堅持係，我覺得係點講啊？即係可以話係，即係香港流行電影嘅第一舵手咯。即係咁講咁樣。咁最近好似佢係咪嚟緊？好似都有套戲啊？咩高海拔之戀啊？高海拔之戀2，我唔知1喺邊度嚟啊？2嘅咩？係2啊，佢寫2嗰度。佢唔知點解寫2咧？1唔知係咩嚟嘅？呢個可能又係另一個實驗嚟嘅，喺戲名上邊。但係套戲原來入邊冇嘢嘅咁樣。即係真係冇1㗎？大家係咪都未睇過1？我印象中我未聽過啦，未見過喎。係啊。呢個都係我哋思考咗幾日嘅問題。Google 一下先。咁樣啦，咁啊，即係關於賀歲片嘅題目就大概講咁多啦。再關於緯度或者銀河，我哋可以遲啲再喺節目再講嘅。其實好多嘢值得講嘅。咁同埋有本書就係潘國靈寫嘅，就係如果想
即係了解多啲銀河嘅，即係佢潘國靈嘅本書叫做《銀河影像難以想像》，定係不可想像？超越唔記得。類似係銀河想像難以想像。新書嚟㗎。唔係好耐好耐。我唔肯定個名。銀河影像唔知幾多週年嗰時出嘅。係啊，入邊有好多訪問。10週年到啦。訪談啊咁樣。咁我覺得嗰本書我好中意嘅，但係嗰本書我都覺得唔全面去睇到成個銀河佢哋對成個業界嘅貢獻，因為太過偏重咗，始終大家太過偏重咗就係流行銀河影像嘅實驗性，而忽略咗佢嘅流行性。其實佢係帶動咗好多流行性嘅元素俾個市場。咁我覺得即係，但係嗰本書值得睇下嘅咁樣。咁啊，今日差唔多啦，係咪啊？咁啊，阿添你有咩補充啊？冇啊，一套改變你改變你人生嘅頓。你哋時揀老婆都係用呢個標準啊？打兩圈先講。最少識掃地先咯。我覺得今集講咗做乜？打翻2圈先啊！牌都擺咗喺度。我哋會打嘅咧，陣間咁樣。咁好多謝動漫廢物台啦，借個地方俾我哋。如果我哋鬼有地方錄音咩咁樣。咁啊，錄音地方我哋會再繼續物色安排噶啦，咁樣。咁啊，當然我哋有萬出大客，去到邊錄到邊，去到而家去到邊錄到邊咁樣。係咁我哋都可以考慮做一個系列嘅，就我哋可以參觀全香港各個唔同嘅網台，睇下人哋究竟係點錄嘅咁樣，係咪？唔係度好似香港人網咁多菌噶嘛？咁變咗旅遊節目噶咯喎。介紹網台係咁我哋今日嚟到動漫廢物台啦，咁咧真係好多，即係呢個環境真係好優雅啦，同埋好點講啊，好有咩感覺啊你？好多漫畫啦，其實都係工廈劏房嚟嘅啫，都係工廈劏房。呢度亦都表現到地產霸權啦，大佬咁鬥咗咁多地方4000蚊喎收。係啊，但係呢度呢個出唔出街嘅其實？但係都咗咯，都咗去咯。但係呢度就邊個都得。唔係，但係呢度生活感好好咯，即係嗰個成個周圍嗰個環境嗰個陳設，你會好有個氣氛喺度咧，即係喺呢度做動漫節目真係相當之好。係啦，呢個真係成個文化氣息好，咁同埋有好多漫畫家上過嚟啦，見到咁樣，包括好多人簽咗。其實我哋同梁詠琪一樣噶，個梳化底都有好多其他漫畫家簽名咯。本來掛咗場，不過跌晒落嚟。我哋一間掃翻出嚟。你咁講以後邊個敢幫你簽名？冇人知。好多簽咗名嘅漫畫版喺度，係啊，唔係金小文仲貼喺牆度嘅咁樣。卡神見到你嗰張啊，曹志豪都貼喺度啊。卡神你嗰張，你嗰張好 hea 啊！你嗰張畫得 hea 啲喎，卡神你嗰張。時間太短促，佢啲成份一組合嚟嘅啫。我哋影翻張相貼翻就笑話卡神，畫啲咁 hea 嘅畫出嚟。好啦，咁樣咁我哋今集就應該年初6就出街啦。理論上最遲都係。最遲係初7人㗎啦，大家當禮物啦，當生日禮物啦。咁下一集幾時咧？理論上下個禮拜我哋都會盡量揾地方錄嘅。有3000人咁。係啦，咁樣。下次如果再講動漫題目嘅，都歡迎上嚟借地方嘅。好，我哋下次冇人歡迎。我哋下次有咩動漫題目嘅時候，我哋下次嚟講下嗰個咩啊？我哋下次嚟一齊講下嗰個聖父師傳說，好值得講。聖父師傳說好值得講。聖父師傳說呢套作品咧，佢係原著小說改編，叫《麻雀放浪記》。咁樣咧，好大負擔啊！我基本上咧已經揾咗40幾本，唔係我已經揾咗《麻雀放浪記》嗰本小說，但係佢日文我就唔撚識睇。佢係唯一一套書令我有衝動想學日文，係為咗睇明嗰本書。東立出嘅，你應該有方法揾得到嘅嗰套書。有方法揾得到嘅，有方法揾得到嘅咁樣。咁我哋下集幾時錄咧？我哋就再喺我哋個 group 度公佈啦。咁樣，咁啊今日差唔多啦，新年快樂，多謝晒，拜拜。